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和田資料，題材係望子成龍或者蒼龍教子都得嘅。係啊，主題係一個蒼龍啦，呢個老龍嚟嘅，老龍呢個頭啦，皮色就係個頭嗰度，所以個上邊做得比較淺啊。咁下面有條雌虎，即係細龍啦，雌龍。哇，皮色好靚，皮色真係好靚，高手玩過唔同。可能手機唔容易睇啊，因為白啊，唔顯光。其實仲可以磨好少少嘅，但係都差唔多噶啦 ，OK 噶啦，磨得好好。哇，潤度就唔好講啦，邊有唔潤嘅？